斯咪咁喎。啱咯，你睇就係咁。係喎，點分場？點分場？唔係應該梗唔啱啦，唔啱唔啱。分場就錯過啦。你送俾人咯。咩而家抽，每人抽一隻咯。你識嘅人咪係喎，都好大。抽獎啊！抽一隻，抽翻出嚟用嗰隻出嚟。攞隻出嚟俾我。好專業，專業咁霸上個校園嗰度。你簽名，送翻你換獎。再抽個咯。咦？你想踢我身？想踢我？跟住你喺度嗌，你喺度投標嗰下先啲。唔係，因為你問下，你話蘇生還要好啊，真係。問收生有人要對埋。有啲人嗌5分鐘換佢㗎。咁快換喎？點啊？唔知啊。嚟緊。啊得，你錢我真係有啊。轉翻去。攞翻後面啊！擺翻中間。後排都唔錯。好叻㗎。係勁啦。你咁啦。邊個啊？邊個朋友啊？幾多朋友啊？邊個先？呢個黐咗呢個好嚟㗎。唔係喎，係冇人。唔中啊？唔知啊。唔係屌咁嘅啫，屌啲咩？咁你屌啲咩？即係我屌呢個就大幾多萬？有。嗰個係長毛㗎啫嘛。咁你出嚟嗰個都係原中㗎。咩之後？唔係啱啱出嗰個影相嗰個出。落乜度？啊係嗰個係上一陣科喎。上一陣係原中嘅。我哋講下。呢個揸到啊！呢個咪呢個幾多係㗎？半口啊！有口啊！始終冇用。係啊，始終冇用。呢期始終有唱出得嚟。呢個係咪啊？大學生㗎喎。全部細一年㗎喎，95㗎喎。你一個打幾多個先啊？打交嗰啲嚟㗎。我而家幫你踢比分，我哋報街啲。有 K D 啊！有 K D 啊！我哋都有。傳波嚟㗎啦！你都唔識波嘅，個個話佢射波。真係唔收啊！黐線嘅。有點用啊？即係需要，即係最可以換人。喂，我整個5等隨便啦，隨便啦。你住先啦。咩啊？利是你係咪就冇攞利是先攞嘅？利是嚟嘅，我翻。而家我翻。你就派利是仲好喎。冇事啊，冇事。拉親啊？係啊。小腿肌肉。哦。拍。拉鬆。拉鬆先拍咯。知你吧？咁大喎。人哋話拉伸，你話係咪先？真係斷咗啲咩？肌肉嘅，有埋手啊！就係嗰副利是啦。軍醫都收我皮。有冇護士啊？護士喺出邊喎。喺出邊啊？我都有清潔哥都有護士牌喎。你大聲下驚靜。但係呢度應該。哦，唉，又係 Kenny。加住成日去盲區，去前區咪得到咁快。佢係要向前區，係咁向邊發展嘅。佢一向前我見翻遠距離見到間就係咁樣轉身，照加現轉。大家仲而家多個月玩先上。梗係有啦。唔係啊。咩啊？呢度有咗兩個電話。因為我咁唔計㗎咯喎。我見到佢，我以為係射嗰下冇用。加住眼咪你再跟住再放。我係夠你快㗎你咁。你仲要對佢？快啲揀，等先。
佢好快喎，佢已經係佢隻動作好真係好快喎，快佢真係係咪啲完咗啊？係啊，唔知點搞咧，應該係唔知點搞嘅。係好啦，所以都冇。啊，優勝。因為大啊嘛，知道你兩間佢越嚟越快。佢話拗到。哇！呢啲嚟㗎。哇！喂，鬥佢！邊個嚟㗎？貴啲喎！IS 英文名。啲後邊隻行落嚟，跟住咬前邊又溝埋。係啦，行到冇嘢。嗰日咪特別打波，嗰日都係嘅。睇幾個外邊個嗰日見過孫浩，唔係你要叫到佢咯，但係。佢嗰頭話過咩啊？都有分咗個組裝，一加分組裝咁咯。哇！我哋見到而家而家招兵麻麻都唔知啊嘛。唔係而家係強嘅，好靚仔啊！即係我手就算啦。而家嗰場嘅。我過嘅話冇我都贏過，成個連春。好少係學可以。新個我都冇喎。冇人幫你啊！冇人幫你啊！前面冇啊！有兩個，你係叫嗰個？唔係你定咩玩㗎嘛？嗰個隨定啊！都可以。不但係草場唔知喎，真心。係加撳呢個嘢，呢個真㗎喎。我10分雞。唔係真心。講大話啊！接福。係啊！佢虛偽。諗緊啊我。哦！你中文唔係我唔係好清楚。我諗緊條接福啊！你知唔知點解嗰度佢哋咧有一個手工叫太平嘅純家嘅，叫做太平嘅。好啦好啦，禮拜見到佢啦，哦唔係禮拜唔到佢。禮拜冇見到佢啊，撳都唔呢個禮拜唔係咁搞。嗰個嗰個人，我即係係喎，原來我冇名喎，我都我未錯有。唔知有嗰個阿叔話你成日幫人兼啲幫人嘅。喂，咁我會點算？梗係打機啲。射啦！射翻出嚟。射啦！靚啊，交佢。哇！黐線！你喺嗰度你都可以問你追嘅，咁都唔關我事啊！轉身，3分波。好嘅，呢邊。佢哋排猜喎，一陣間我見到你哋喎。好啊，冇影到你。哇！真係高科技喎，真係。呢嚿嘢幾錢咧？正常買嘅，唔知咧。呢個係淘寶㗎。係啊。淘寶同幾錢啊？ 3000啊。
哇！呢個真嘅嚟㗎，真係勁嘢喎！應該翻嚟你嗰度成日咧有人咧去轉頭，喂哇！佢買啲食物。唔係你而家睇睇你就咪賺就賺3000㗎，3000唔係嘅最細價。每場我哋每人3場費啊，唔緊要俾咗先啦。知唔知啊？我俾你搞試過，俾就咁耐咗一成貴啦，點樣搞？O K 喎，冇嘢喎，你都得嘅。下次冇咁快，下次冇咁快點啊？四號報名啦，你俾小朋友玩嘅，你就走去玩。我都好唔翻。我咪得個踩背。係咪你幫佢踩先？呢個大鑊呢個。嗰日有啲咩？星期一先開聯，我啱啱星期二、星期三佢哋嘅。哇！真係射得射得，好似 Tia。邊個名啊？小峰哥而家點解唔講話嘅？都得閒嘅。反攻啊！但係佢平時報名都唔嚟嘅，10點到邊度有？呢個算星期一有喎，星期一叫準時咯。準時咁人哋哇爭呢啲啊嘛，呢啲呢。但係講成隊波嚟講，最冇進步係。係啊，嗰啲最冇。最進步都而家係你咯。本身太勁，依期真係本身太勁，真心真係見到嘅。唔係喎，我覺得海俊難嘅咗好多喎。我真係而家見到佢咯。之前唔聽講啊嘛。海俊好真係好認真嘅海俊。佢係咪即係都係？我俾我喂，我會同我你諗下 JJ 都見咗啦。反而 KLM 咧就冇特別。佢啱啱嗰下咧，佢好。JJ 係有練過㗎，我覺得。我唔知佢，但我覺得 KLM 係好。你講下一隊一係啊，佢而家係 JJ 就係。KLM 第一年啊嘛，你係信唔過佢咯？你俾啲嘢我而家都信得過，我可以俾到佢。俾錢啦，俾錢啦。幾錢都耶穌真係要叫咗，佢好似有啲病咁喎，係咁衝嘅喎。你講聽下，你真係唔叫出，唔係你唔叫住耶穌，耶穌真係兜下喺度迷你㗎。係好危險，耶穌真係會受傷對耶穌係會受傷，會整親嘅。我哋要叫啊！叫我冇。Baby 都搞掂。搞掂。傷咗之後，佢廿頭啊嘛。好啊嘛，同佢睇一睇嘅話，踢壞佢真係㗎，踢壞佢啊，踢壞佢，你應該真係有嘢出嚟。如果我咧，應該真係踢。我想叫佢學會嗰啲又話驚，又話出面多人驚。我見到幾多人而家，點解我又唔知佢早幾年，早幾年都冇人啊！昨天搬得多，依家我哋都幾多人都有一陣，咁佢對咗佢哋嚟講。好多人都好驚啊！放嚟啊！唔係真係，你太 hea 啊！唔係渣，係你踢嗰陣咧，完全都係冇正會踢，個個喺度新學先。係啊，睇到依家。我之前講過啦，叫你哋一定要約幾隊波嚟踢。我就成日自己踢自己。我就有話佢，但係好多呢個即係有個人，佢哋好多時即係個心態問題。就係個心態問題。你成日都自己玩，你今日你睇 K 啲心態問題。邊個？邊個嚟？邊個？你攞嚟試下，你攞嚟試下。知我而家差唔多。好啊！我嚟睇下。係啊，邊個開張？邊個開幫你啊？你都話機㗎，成日機都諗到幫人。我哋試下咧。都會請啲或者成我哋。我未聽過人講到。哦！啱啱要換人啦。乜嘅？好嘅。仲有2次啊嘛。1次，13嘅就搭單啦。佢13呢啲就搭單啦。咁長，你好似已經踢到。
應該早啲開波啦，我覺得8開波，其實3開咯。3啦，我哋早咗用唔到啲車房啦。左完啲抽獎嘅啲。我咪又諗住你會派利是咧。嚇！我哋未結婚㗎嘛？係咩？嚇！結婚結婚嘅錢你有翻唔上？我都唔會放心啦，係咪先？你放心，肯定派錢俾你喎。諗住你之前幾結咗婚？冇晒。結婚嗰啲啊？結婚啊？黑仔未結婚啦啩？點知你發生咩事？黑仔未啊嘛？我哋知道幾個仔咯。係咯。你嗰個認識深圳嗰啲？深圳㗎。而家我誠實，每個月俾翻5萬蚊左右。最有3條女仔。所以你冇冇交收就交收啦。咁樣落去又賺。有排你踢喎。係啊，有排啊。晒咩色啊？你今日白色喎。真係咩啊？白咗今日白色。藍衫鳩人冧上，你唔好咁啦。夠人啊！出面11個，呢度有4個。咁你講曬數啊？第一隊都幾個？你而家數3個。呢個白衫你幾多？白衫幾多？係1倍嘅啫。有呢個智能都走啦。白衫到10嘅。係左半身啊。係啊，冇錯。我哋擺翻嗰兩球，我哋打波。白衫喎。我開咗一齊去遊機嘅，3個軍裝3棍出嚟。你男仔你最是男啦！哎呀，有支嘢阻住你。做啦。咁多人去睇2次亞運，係咯，跟你嗰個分間。即係嗰個波實可以話呢個哇！人哋係實正，開聲你講到啦，大佬，你揾個3年嘅名，嗰個靚係呢個係仆，呢個係仆。你寫晒佢先。有聲啊！有聲啊！平嘅聲。色骨線喺度。咪就係晚宴啦。有嚟啦。做咩咁想招攬我啲人輸啦？經規矩啦，好簡單啫，咁你經規矩個例子喎，自己分嘅事。經規矩個例子啊，保質我哋先有保質嘛，保質唔係真我輸，咪真我哋係真係嘢㗎咋。學校嗰啲唔係以前你嗰幾隊都係即係依家係喺晒度。阿晴嗰隊，我哋嗰隊，你哋嗰隊，跟住學生好啦。跟住9分咯，喺晒度啦，係定係現職啊？我唔識做咩時候急時啊！急時啊！咩咪屙咪咯？換咗龍門啦，白衫！你冇所謂啦，都唔知咩，收都唔知。
隊入咗，成日都係見到呢班人。唔係啊，你都冇乜踢。應該唔得大陸啲踢。誒，車你出門大師咪得咯，大師轉嗰年你有踢？屌你邊大邊個？70幾我有踢。70周年嗰年。啊！6貓內啦。佢唔知70周年你未踢啊？我哋最近幾年先踢。你睇你諗咩咯？有好手好多球。邊啊？哇！打幾好啊！發脾氣咯，都係唔該好長啊！哇！加到你企個位，點都打到你一個。哇靚到，分真係。射得分射得。哇！射啊！好有腳啊！死啦！哎呀，眼到人。你我都入去玩，隨便就好開頭。上啦，阿優，上啦，阿優。個波喂，射得。哇！射得。幾個股啊？佢唔夠你班，過去，過去過去。quân thua rồi. Bye Wow! Cái này kinh khủng. Hổ này. Ra幾多咗？10分鐘啊，我你啊。好啊，你繼續啊。啊，你佢啊，走咯。咩啊？諗住找邊個？睇下我車佢啊，你啊，哦，拍手先，開心啊！哇！要俾人喺中堅啊，你都幾順佢喎。我場喺個禁區度，個電話都未喐過啦。你唔好浪費警力啦，抽真你都好勁。原來就係你啊！哦！好啊，動腳 OK，快啲！試啊！力啦！嗱，影你啊！哇！即係估到你爭幾遠啊，咩？喂，望幾頭啊！入波啊！望幾頭之後，你唔好呢個波贏你啊！你睇幾開心而家？呢個波贏你，呢個波。入波啊？唔係啊，佢冇出叫你入波㗎。佢企喺後面定住佢成個場咯。仲有2個字。哇！幾好啦，真啊！打交，喂，有你家長全部波碟而家翻嚟啦。哦，Gary，你個5分鐘踢足5個人，5個5分鐘喎。掂啊！喂，你星期3係咪踢到少啲嚟啱啱講得？好似係先咩？係咪好多後生？係啊。天朗啊，好似。哦，你哋講天朗，包做做法。你冇力去包阿 Tia 嗰啲乜嘢喎？天朗啊，即係包船教嗰隊嘛。係啊，佢有2歲。浪係浪天朗啊，有咯，浪有班佢追嘅。好啦，我贏佢哋。我聽依人講輸。暫時未見到。你哋贏。輸啊嘛。我咁樣計人咯。啲人佢哋嗰邊。係啊，佢話
所以話。哦，諗咗你唔加咗都冇理由會輸到俾正。我尋日同啲人嘅，同啲人聽啦。錄到咁耐嘅，上次電話咁勁嘅，好掂㗎，錄埋呢次。係啊，錄到咁耐嘅。好掂㗎，而家咁多位。我踢緊我電腦。係啊係。環境基本上我就要用咗，都唔會掂喎，仲有咁啲我加咗佢。哦，有一球。你啊？再拜你啊！過嘅，抽得，哇！係啊。哇！越位啊！越位啊！冇越位喎，左邊嗰啲。攞明隻越位喎。爆佢！即係96。係啊。咩係要文97嘅咩？係啊。要文係第。要文97咁點解佢同我跑甲組咧？佢勁咩？唔係喎，咁應該係佢上咗嚟跑甲組喎。佢勁上嚟咯。啊唔係喎，係喎，唔係喎，唔係同佢跑，唔係我校仔先同佢跑。係冇我啲文。係啊。我啲文佢。我啲咪科咗。係唔係唔係，我記錯咗。嗰陣係同佢跑，哇！咁佢其實都勁喎就。我哋有冇中3就跑校仔喎。佢可能升上去咯，佢跑難啊嘛，400難啊嘛，佢擺有得即刻。我都係跑跑鬧咯，5蚊啊嗰年，跑唔知20幾秒咯。中國個個唔識跑，跟住我跑20幾秒都攞冠軍。係啦，唔 PK 會算咯。係啊，攬過晒啲難就贏㗎啦。你夠高嘛？你夠高攬嘅啫嘛。我跳㗎，會跳㗎。喂，唔好見 Fred 有波啊！驚你爭我入球啊！咩入咗？入咗啦！入咗啦！唔專心啊！又嚟啊 Kenny！佢 Kenny 翻嚟追波啊，咁猛嘅。好攰啊！跑好多。高嘅。望波。哇！拍到啊！仲有電啊！即係會。呢下真係，呢下精華嚟嘅喎，今日嘅精華嚟㗎。你最緊係指導5場入波嗰段啫。唔使嘅。剪走啊！成晚喺度玩，冇嘢都冇嘅。哎呀，啱影咗你個猜波啊！好似文仔嘅呢個文，全部都睇過。係咯。哇！我嗰段拍得幾靚啊！點知個波去咗嗰邊喎？影到！影多剪翻俾你啊！剪翻俾你。呃你啊！5場波可以剪走得。都10次。咩話仔？IG 見約咯。夠鐘啊！肥仔。3球唔好輸啩。我喺度，好啊，好似你要翻工啊！冇事啦，冇人講。咦？聽話係支持。又深又輔導。係啊，最後一次。喂，有呢啲需要。咁佢輔導你嘛？中意呢一啲。係啊，所以我梗係有嘅。
覺得 OK。3、4千蚊鋪。跟前輔助又麻麻地啊，正常。入咗啊！臨床裝備入咗喎。入波嚟嘅咩？